實咧，我哋呢個 show 咧係點解會有嘅咧？係咪大家都知㗎啦？其實咧我想問咧，今日咧第一場啦，大家啲飛買得好辛苦啦。有冇啲朋友喺11年前睇過我哋兩個人嘅 live 演唱會？我就買咗啲。有嘅，舉手拍下俾我哋睇下得唔得？點解啲萬幾人都好似話有咁樣嘅情況？嗰個故事都冇得講。係啦，其實就喺嗰個 live 音樂會之後咧，咁就每隔一段時間咧，大家食飯嘅時候就會講，我哋幾時做啊？幾時開啊？幾時開啊？咁樣。咁啊，講下講下就講咗11年。係，所以真係我好珍惜呢一個機會，同埋我覺得喺台上面揾到一個好夾嘅拍檔咧，係真係唔容易嘅。咁好珍惜今次嘅演出。我都決定我哋做呢個 show，一路咁樣去準備。咁我諗係由年頭，我哋透過網上嘅一啲嘅相片，你哋都知道，我哋開咗好多個會，食咗好多次水煮魚，之後屙咗好多次，跟住咁貴唔可以講呢啲嘅。sorry。我覺得其實我最想講嘅係我好欣賞李克勤嘅佢嗰種風度同埋佢嗰種。即係大家有商有量，喺台上面大家冇分彼此，最緊要做好個 show 嗰種嘅心態，同埋佢事事都係力求完美嘅。佢琴日咧做 rehearsal 嘅時候咧，佢好多時候都係顧及到除咗自己唱之外咧，係舞台上面好多嘅效果，佢都會睇到。咁我覺得真係好犀利，因為咧我淨係識得唱歌，所以我都好開心可以得到你今晚。你唔發覺你頭先一路講，我一路聽住落去，我冇習練過你歌病咩？好開心聽到呢啲嘢。不過真係嘅，我同祖兒其實點解可以喺台上邊做一個 show， 同埋大家喺呢一個級數嘅歌手裏邊好大膽啊！講呢樣嘢，大家自己人下啦嚇，係冇任何私心。亦都冇任何我要做啲咩突出自己，或者我冇任何係好難得嘅一件事嚟嘅。我覺得香港其實可以有呢啲 show 嘅，只要大家係擺個心出嚟。我幾廿歲人都總希望有一個拍檔能夠鞭策我。我覺得幾十歲都一樣可以有進步嘅，但係我需要有一個拍檔要幫我揸好啲邊。祖兒係一個好嘅拍檔嚟嘅。哎呀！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啦嚇 ，OK。好啦，咁講到最後一場咁嘅。10幾年前嘅呢一隻歌就造就咗我哋有今次嘅呢一個演唱會。我哋喺度想將呢一隻11年前嘅歌送俾今日在座萬幾位第一場就嚟錫我哋嘅觀眾。希望你哋